謝你收睇我哋嘅節目。喺正式內容之前，請幫忙點讚、分享同埋建設性嘅留言。你嘅支持係我哋繼續做好節目嘅推動力。同埋最緊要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一有最新嘅節目，你就會即刻收到通知。同時喺影片嘅資訊欄，大家可以直接揾到陳昌堯師傅嘅聯絡方法。有任何唔明白嘅話，都可以請教佢。多謝支持。大家好，我係陳昌堯師傅。好快就已經一口氣講咗7粒星啦。咁啊，依家講到第8粒星啦喎。咦，頭先睇落去都好嘅，都唔係好多啊。講衰嘅都係好嘅，唔怕，好戲在後頭。好嘅星原來壓喺後面。咁咧，依家要講嘅就係一粒88左輔星，亦都叫正財星啊。咁係非常好嘅。咁啊，去到我哋咩位咧？原來去到我哋屋企嘅東位喎。咁啊，東位就靚啦。所以咧，今年咧就好好睇清楚自己嘅東位啦。啊，好啦，咁我哋首先介紹下呢個88有咩咁好先啦。呢粒左輔星，咁原來88火輔星咧係一粒土星嚟嘅。咁咧佢代表咗咩？正財、錢財嘅嘢，或者有機會置業啦，有關乎財富金融嘅嘢，都屬於正財啊！即係自己真係揾到翻嚟嚇，係腳踏實地去揾到嘅錢翻嚟，就叫正財啦。清楚未？好啦，咁咧佢今年咧就落咗東面喎。咁我哋睇下東面係咩方位嘅五行先。原來東面咧係一個屬木嘅五行嚟嘅喎。咁咪變咗好定唔好咧？其實咧係差咗啲嘅個88。原因點解啊？木係克住土嘅，克出翻去嘅。所以咧本來88好好，但係咧有美中不足。但係都唔緊要啦，佢始終都係靚嘅，好嘅啊，所以唔使太擔心。咁你識吹佢咧，咁啊財源滾滾㗎啦。咁仲有一樣嘢，點解話咁好咧？你見到東位咧係有一個叫大利嘅星啊，所以咧配合埋落去咧係講錢嘅，咁啊更加非常靚嘅。咁啊最着數咩生肖啊？原來東面咧最着數咧就係兔仔啊！兔仔今年就威晒啦，係咪？你諗下，啲吉星都唔太少嘅喎，知唔知啊？所以咧，佢真係有4粒靚嘅吉星喎，兔仔有天德啦，有天喜啦，有福星啦，有8座啦。咁你諗下啦，真係好靚。咁啊，對於屋企成員係邊個最有利啊？大仔啦，因為東面為大仔啊嘛。咁如果呢一粒仔嘅又係佢，係咪？咁總之大嗰個就最受數啦。喺東面再加埋如果嘅兔仔仲更加靚添，係嘛？咁樣配合嘅。咁點樣都好，記得一樣，盡量都唔好喺個動土啦。因為原因本來咧你88星問題唔大嘅。但可惜佢落咗喺一個東面，因為東係屬木，頭先都講啦，木係克住土嘅。咁東面咧係大仔嘛，咁係最驚一動土咧就會損傷到個大仔，係咁解啫，聽咗未？所以咧係因為東面係屬於三碧喺度，8咧就係代表少男，係啦。咁變咗木克土，就克到就損到，會損到，即係會損小口啊，就會嗰個細仔啊，就會損到，因為佢木克啊嘛。嗱，三碧係屬木，木係大仔啊嘛，東面，但係8係讀東北啊嘛，少男啊嘛，所以咧木係克住土，即係嗰個被克嗰個就係少男，嗰個細仔就會災殃啦，所以38咧就會損小口啦，我哋叫做一句2個星混合落去，所以千祈唔好動土。
清楚未？清楚。同埋個地方，如果你想吹到財嘅，首先你就嗰個地方執乾淨啦，係咪？因為財爺都唔會到啦，係嘛？咁跟住咧，你嗰個地方唔好動土啦，咁啊有窗口就更加好啦。今次真係要有窗口喎，唔好冇窗口喎，冇窗口你就嗰個八白財氣就困難啲咯。咁你門口向住東又係好喎，係咪？咁啊非常好嘅喎，啱嘛？咁所以故此嚟講咧，東面咧，如果門口就着數啲嘅，同埋有窗口位係着數啲嘅。總之唔好動土得啦，就咁解。咁啊，你哋有咩想問啊？知道咗咁啦。師傅個東面咧，如果廚房係火生嘅，得唔得咧？OK 㗎。嗱， OK 啊。第二啲唔得嘅，除非係得。原因點解咧？譬如你東面啦嘛，係咪屬木啦？係咪？咁你有火爐啊嘛，係咪已經木火通明先？跟住你八白土啊嘛，係咪木生火，火生土，咪生旺個八白啦？所以嗱，睇下你咩？如果第二啲廚房又唔得啦，燈嗰個廚房係啦。如果你嘅廚房翻轉係廁所，係廁所咧。廁所咁你就廁所咧，睇你咩方位啦，同埋咧你廁所多數沖走啊嘛。係，明我講咩嘛？沖係沖出去噶嘛，火係燒入嚟噶嘛，喺你屋企煮食噶嘛，明唔明啊？所以咧唔係話一定記得，唔好誤解咗話，師傅原來咁樣㗎，唔一定㗎，要睇清楚。譬如你嗰個廚房喺西北你就唔得，係咪？因為火燒天門。咁你如果你喺東面，有好似頭先你所問嘅，你個廚房喺東面，恭喜你啦，係咪？第一。東面不嬲屬木噶嘛，大家知道係咪？咁木係生你個火嘛，跟住之後八白屬土嘛，咁咪木咪生火，火咪生土咯。但會唔會流年係對流年唔好咧？太多火。唔會。嗱，首先你講第一個問題，再要睇你個命啦。係。咁你條命如果忌火，咁你就要注意啦，係咪？啱唔啱啊？即是意思。你虛不受補，或者補得滯又流鼻血，咁啊睇你個情況，一定要睇你個八字啦。呢啲就係嘛。咁同埋一樣嘢，亦都唔可以就係顧你嘅八字，因為屋企人唔係得你一個人住，清楚未？清楚。咁大體應該係冇問題嘅。如果你問我嘅話，如果你廚房喺正東面，今年而係有個八白落咗嚟，起碼都係靚，咁咧。你可以去催旺佢嘅，即係催個八白出嚟嘅，清楚未？咁都係。咁如果你太擔心嘅，你咪揾一個自己相熟嘅風水師或者命理師去睇一睇你條命，觀察埋你個環境咯，先至定奪啦，好嘛？係啦。咁就冇咩其他想問嘅嘢，因為難得呢個八白靚星嚟嘅噃，有冇其他想問嘅？靚星嘅。係啦，咁我諗相信個個都好想知道點樣吹係嘛？又唔好意思咁啊，唔緊要嘅，問心一句正所謂妻財子祿，個個都係想為財啫。咁同埋咧，記得呢個係正財，係咪？唔係偏財，係正財，係咪？點樣吹係咪？首先最重要嘅就係多做布施。係咪多捨得？你捨得去做布施，你嘅財自然就有機會。就好似啱啱你所講，我東面係咁樣，點解你個東面去咗你個廚房咧？係咪？點解你買間屋又咁啱咧？又時來運到嚟到今年又要先至八白星去到你嗰度咧？咁就因為你平時可能有做善事啦。咁今時今日嚟到啦，咁佢咪上天俾翻你咯。係咪？咁你捨得嘅，捨得越多咪得越多咯。咁你首先想吹粒八白財星，必須要你捨得去行善積德，多做善事，做財布施，行為反作用力。你布施嘅財出去，錢財又好，財物又好，都係關乎財嘅。所以咧，你想得到呢個八白財星睇你嘅。咁你呢個財布施咧，
就唔少得啦，係清楚嘛？明白。由今日聽咗師傅講之後，仲有得掹因為2月4號之後先至真正踏入馬嗯咁上天好公平嘅，知唔知啊？明白。所以你記得人係睇結果，上天係睇因果。你種咁嘅因，你自然有得嘅果，知咩啊？種善因就得善果所以咧，你要食呢粒800財星，睇到食唔到，同睇到而食得到係兩回事，就睇你福報幾大，睇你可以做到有幾多財布施，好嘛？好。跟住之後，咁除咗財布施之外，仲要配合一啲咧風水上嘅嘢嘅。咁咧可以點樣咧？放個聚寶盤係因為財位咧喺個聚寶盤嗰度咧放落去咧，咁記得唔好立亂放啲聚寶盤，係有考究㗎。係啦，如果唔係咧，嗰個聚寶盤咧係一樣係漏財嘅。我哋講明咩叫聚寶盤，我要聚住財嗰個盤，係咪？咁如果你個盤口太大，你會漏咗佢嘅。所以係有講究嘅，唔係話哎呀我一個盤你一個盤，你試下睇下放個盤啦，個盤口個大到咁樣，你睇出唔出翻嚟啲財？係咪？我哋要有入冇出先有用啊嘛，先聚啊嘛，啱唔啱啊？係所以係有講究嘅，知唔知啊？即係有玄機嘅咁到時你真係買到先同我講啦，咩盤因為坊間好多盤，個個都話聚寶盤，寫3個字就叫聚寶盤同埋咧亦都要睇咩質地嘅自己，好嘛？咁嗱，大體上咁再俾多個 tips 你啦。最靚呢一個月咧，就係2粒8白星重疊，哇！就喺新曆嘅9月7號至到10月8號，呢一個月咧係2粒8白星重疊。咁咧貼士俾咗你啦，呢個月唔好忘記啦，好好利用。係啦。但係亦都有2個月小心嘅，唔好立亂去喐到。就一個新曆嘅5月5號至到6月5號，因為3同8係合咗落去，就係小心細仔會小心損小口咁仲有一個新曆嘅12月7號至到2027年嘅1月5號呢一個咧有個5黃星到咗，就要好小心啦。所以唔好就咁掛住成年8白星搏命吹到頭昏腦脹忘記咗，原來個5黃嚟到走唔切添，原來柯達菲林之前得嗰間你有係嘛？所以千祈唔好咁傻唔好就俾個8白迷失咗自己。明白。好嘛？係啦，師傅俾啲 tips 你，希望你哋受用。咁今集講到呢度咯喎好啊。咁等最後一粒星先講埋下一集，好嘛？好啦，就咁樣就呢集就完啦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